啊，話呢個大腳都好有力度啊！大腳啦，扯翻到嚟，過唔到去，但係咁樣又偷翻住。仲後其實可以嘗試下啦，就犯規嘅呢個波。亦都係臨完場啦，仲有10分鐘左右啦，竟然係分咗個。當然唔係話周志豪助攻唔得啦，但係喺尋日嗰場波嗰個態咧，就可能即係令到教練組有啲想法啦。尋日代表住廣東恒大，所以傳翻後邊就起咗機會㗎啦，一線遠射啦。再一次咁樣講啦，你講啦，呢個波刮翻過對方半場好過啦。呢下接唔接到咧？都係慢咗分住，有機會，但係都爭啲。射價高啊！6號嘅馬迪奧斯，8號嘅尼哥迪魯，10號嘅丹尼爾，11號嘅祖魯，同埋雖然係壓制啊，但係我覺得上一場波咧，始終都係個優勢唔好明顯嘅競爭方面啦。不過都係下半場我先係開紀錄嘅啫，而且咧，我覺得個開紀錄呢個波咧就係啊，今日最佳又係温志華。
多波咧，即係話雙方啊都會守住嚟踢嘅，我覺得就因為好似上一場咁啊，上半場都未開紀錄係啊，高緊份嘅。一旦開咗紀錄咧，之後真係收唔到啊！可能佢自己請經落場啦，都有可能。好啦，我哋見到咧，健力寶而家形成咗個圍攻之勢啊！腳清啊！前面有麥家健嘅，仲有反擊機會，大咗就係有啊，唔係佢係一東健力寶啊，冇安打啊！哇，真係相當之立本啊！可以引到出年嘅猜翻後先，右手啦，偷波嘅，好機警啦，佢成日都係大對方嗰度咧，就想對方荷包。係都係喺後防嗰度到下咁啫，好多嘢係突出去攻勢。即係關鍵有一樣嘢就係佢有個自己嘅，我哋嘅傳接啊。暫時嚟講啊，健力寶亦都唔係好急啊，猜睇下。我話呢個波咧，亦都係好有穿透力嘅，咁但係咧，亦都係俾成俊嘅後衞咧攞翻出嚟。健力寶啊！佢第一下靠靈巧啦，透到係啊，之後咧俾人拍埋嚟就失三。慢慢就3嘅唔細啦。佢上一場佢對法新對質啊，佢有質啦，跟住個波，翻嚟加巴，捉到盡啦，但係就冇翻過嚟啦。個教練組有啲。所以咧，呢場波啊，亦都係俾佢哋一個考驗。個波差翻後邊。